睇下小米啦，佢嘅 U7啊就會公布嗰個銷售細節喎。咁啊有傳咧個 U7就嗰個售價咧大概咧25萬至32萬人民幣左右。咁啊對標個 Model Y 啊，預計啊嗰個首日嘅銷量可以去到25,000架喎。今個月啦，咁佢哋個廠房亦都會興建完成啦，就會開始進入投產嗰個階段咯。咁啊點睇佢嘅走勢啊？呢個6月份係之前個年初嘅時間講咧，就係應該會落成。咁但係而家啱啱我琴日睇到嘅消息咧，係佢哋咧就話要7月份咧先至有機會落成。咁所以咧短線嚟講咧，只能夠咧就係睇佢啲訂單啦。咁啊實際嗰個叫做交付量嚟講咧，暫時都係維持咧唔會超過3萬輛一個月呢個規模。咁至於嘅新車呢一方面嘅宣佈咧，價格定咗啦20零萬咧，咁我覺得都係屬於中規中矩。應該嚟嗰個新款車嚟講咧，都會有一個唔錯嘅訂單嘅銷量。咁但係今日嚟講咧，睇翻個保利交通道頂線啦，佢嘅頂線咧大約55個二人錢啦。咁所以今日嚟講咧，去到個頂線嚟講咧，我相信咧又有一啲短跑嘅獲利貨咧係會出籠㗎啦。